早晨，歡迎收睇 Long TV。每年一度嘅武林家炳最近進行緊全校參賽者招募，一齊嚟睇下現場情況。我係張欣月，呢度咧係人山人海嘅，見到咧有好多對跳舞有熱情嘅同學咧，已經喺招募處度排緊隊啦。呢度嘅人龍咧，簡直係長過舞龍添啊！我要做第二個郭富城。喂，唔好插隊，唔好插隊，唔好爭錢，我報緊名啦。而呢度講住咁多先，交翻俾廠入面嘅同事啊。唔該，期待喺武林家炳見到大家。我哋而家休息一陣，轉頭翻嚟再報道。話錯咗喎，算啦，唔緊要。你跳咗舞咁耐，一定要參加今次嘅武林家炳啦。我都有諗過，但係咩啊？我驚其他人太勁，即係到時候冇人支持我，就係喺台上面跌親好瘀嘅，即係喺全校人面前俾人笑。你驚咩啊？個個都有經歷過失敗或者跳錯㗎啦。嚟，我帶你睇下其他人練成點啦。望下啦。喂，做咗我啊！喂，你做我先㗎喎。你做我先啊！咩你做我先嘅咩？我練得咁乜錯嚟？其實結果係點都唔重要，就算跳錯都好，就算跌倒都好，跳舞最緊要嘅就係享受過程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好啦，我決定參加今次嘅武林家炳。